大家好，今日嘅話係我哋26年嘅2月13號。咁我哋今日都喺珠海呢邊有個最新嘅消息，就係我哋市區去往我哋西區咧，呢個珠海隧道今日係正式通車噶啦。啱好我哋就今日嘗試體驗一下呢一條最新嘅隧道。即將入去啦！呢條隧道啊，其實喺20年就開始係已經有規劃去起建㗎。總長咧大概係一個5公里左右。哇，好新淨喎！時速80，最低速係60。佢依家如果話我哋去往西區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啊！會經過呢一條珠海大道，咁然之後上面咧我哋就走橋，下面就走呢個隧道。下隧道上橋。今日最新係呢一條大橋啦，好舒服。佢哋今日有個詞係叫咩咧？潛龍過江啊，係啊。所以基本上，如果我哋上面嗰條珠海大橋咧，佢唔維修嘅情況下，可以話係大大咁去減低咗我哋一個塞車嘅一個情況。真係好舒服啊！呢一條大橋一啲都唔塞車，因為之前嗰位朋友可能嚟到珠海咧自駕或者係坐車，一經過上面呢一條珠海大橋，多數都會塞車嘅。落咗大橋之後咧，前面都係會有個紅綠燈啦，係啊，不管係上落班高峰，或者係我哋平時周6日嘅一個中間時間高峰期，佢真係會塞車嘅。但係如果經過因為始終呢一條橋呢個隧道嘅作用咧，係因為我哋珠海大橋啊，佢喺1980幾年就通車噶啦，係最早期係我哋西區連接我哋東區嘅一條大橋嚟嘅。咁使用嘅期限都差唔多有接近50年嘅時間啦。可能接落嚟嘅時間就係我哋珠海大橋會進入一個維修啦、保養啦，睇下佢究竟是否可以使用啦。所以呢條未來可能呢2年咧，呢一條珠海隧道就係我哋主流嘅通車啦，係啦，亦都可以見到其實呢幾年我哋珠海嘅建設都係可以話係非常之有進度嘅。除咗我哋珠海隧道之餘啦，喺以往嘅10幾年開始，香海大橋以及我哋嘅紅鶴大橋同埋我哋嘅金海大橋，可以話差唔多係1年到2年之間就有一條新橋通車。再加上呢個隧道咧，大話可能從20年到依家26年，差唔多係2年通一條大橋啊！依家加埋呢一條隧道，基本上喺珠海呢邊嘅建設，我哋可以用眼去睇到，全部都係一個便民便利嘅。好，差唔多應該即將我哋就係會到咗出咗嗰個外面啦。但係呢個隧道佢係唔同於我哋上面嗰條橋咧，佢全部都係實線嚟嘅。各位朋友，如果話係走呢一條隧道咧，就千祈唔好變道啦。因為目前雖然話我冇睇到 cam 頭啊，但係唔知道未來後期會唔會去裝咗其他 cam 頭咯。係咯，哇，真係好快喎！大概差唔多時間係用咗4分鐘，我哋用咗4分鐘就通咗呢條橋。如果係上面嗰條橋咧，大概之前如果話就算唔塞車咧，都要差唔多5-6分鐘。好啦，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我哋嘅西區啦。哇，真係暢通無阻，但係可能係因為今日臨近過年嘅時間。好，各位朋友，咁呢條橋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嗱，剛才大家都見得到啦，呢一個珠海隧道開通之後呢，以後由珠海嘅東區去到西區呢，最快講緊4分鐘啊，就可以抵達噶啦，大大縮短咗呢嗰個距離啊。嗱，以後呢，西區去東區方便咗咁多，以往呢2個區域嘅樓價差距呢，在於嗰個交通嘅方便程度啊嘛。咁未來會唔會變成一個西升東降嘅現象呢？大家都知道啦。早排我哋介紹咗一個樓盤咧，喺青茂口岸附近嘅，咁啊開價亦都相對係平啦，100萬頭咧就可以買到個住宅嚟噶啦。嗱，如果西區呢邊方便咗咁多，未來佢呢邊嘅樓價會唔會扯高咗呢？而東區嗰邊相對啲人遷咗過去西區嘅越來越多啦，東區呢邊嘅樓價係咪會慢慢地變相地係下降咗呢？嗱，呢個咧真係有待時間去驗證啦。而我哋而家呢一刻先同大家去介紹一下
喺西區呢邊湖心路一個新盤叫做中澳湖心印象，大家可以睇睇呢個樓盤又會唔會啱你啊？全部喺晒周邊都可以滿足到。咁呢個嘅話，雖然對於我哋港澳朋友嚟講未必話係好緊要嘅一個因素啦，但係呢個就對於我哋未來一個小區保值啊，如果你要出售嘅話，咁呢個都係一個可以幫助到我哋出售嘅一個因素嚟嘅，因為學校嘛喺大陸呢邊。咁第二點嘅話就係我哋好重要嘅一個商圈啦。你呢個樓盤你相當係10分鐘到嘅車程，你就會已經係有5個大型商場啦。咁我先講翻我哋最近嘅嘉禾城啦。咁嘉禾城嘅話就我哋其實唔揸車行路去都得，因為離呢個樓盤離嘉禾城直線距離就只有800幾米，即係你如果係行路嘅話，你預計10分鐘到就可以到嘅啦。係行路直線距離係800幾米啦。咁如果係唔想行路嘅話，佢出邊都會有公交車，一站就可以到呢個嘉禾城啦。即係我講嘅行路啦。咁揸車一定係更加快嘅啦。咁其他呢啲招商花園城啦，好似同埋萬達啦、金安嘅華發商都，呢啲我哋全部嗌個滴滴10幾蚊，10分鐘就可以享受到嘅。呢啲全部都係比較大型嘅一個商場啦。咁轉過嚟嘅話就係呢啲白藤湖公園啦、幸福河。咁呢啲公園嘅話就如果大家即係可能有嗰啲露營嘅習慣啦，咁呢啲地方就真係好大啦。你睇下要喺呢度 BBQ 啦，或者喺呢度飲下下午茶，去嗰邊打下啤牌啊，真係都幾唔錯嘅一個選擇。然啦，佢仲有呢啲智能嘅一個系統啦。咁呢啲陣間我去到樣板間再同大家詳細講。咁我哋鏡頭轉過嚟，依家我哋可以睇一睇佢依家整個小區一個在售嘅一個情況啦。咁整個小區就唔算話大嘅，我哋可以向呢度可以指得近啲，佢就會比較簡單，就主要分成6座樓咁樣去起成嘅。咁佔地面積就係2.7萬方，咁總戶數就係600戶咁樣。咁車位嘅配比佢就臨近1.1，因為佢就590個車位咁樣。但係咧，大家可以放心，因為咧大陸呢邊同香港就唔一樣，唔係話車位好緊張嘛，即係唔係話個住屋企都會有車嘅。所以咧，車位呢啲就大家可以放心啦。係咁講翻佢依家在售嘅一個情況啦。咁1、2、3係佢嘅即係呢3棟嘅話係同面積同戶型，係即係格局呢啲都係一樣嘅。咁4、5、6嘅話又係同面積同戶型啦，即係呢咁樣啦。然後咧，發展商最開始出售嘅就係佢嘅1棟同埋6棟，呢2棟係最早咁樣，即係最先發售嘅啦。咁1棟嘅話就可以同大家講翻，你可以鏡頭拉近少少。咁呢兩邊嘅話就係佢嘅01、02戶型啦，01、02。咁呢兩個係105方嘅3房2個廁所，南北對樓。咁轉落嚟嘅話就係佢嘅03、04。咁03嘅話就呢邊係，咁呢度嘅話就係2房嘅一個廁所啦，係。咁呢一棟嘅話其實可以講，因為佢最開始賣嘅，咁接落嚟嘅話可能就會賣翻佢另外呢條腿啦。咁呢邊就幾乎冇貨嘅啦，咁樣係。咁落嚟嘅話就係6座，咁6座嘅話就係佢嘅03、04嘅話就係104方嘅呢兩隻書廳嘅一個設計啦。咁01同02嘅話就係整個小區最大嘅118方4房2個廁所咁樣。咁講翻整個小區啦，佢仲有一點係阿明覺得其他小區未必做到嘅細節貼身位。嗱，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就係呢個位置啦。咁佢每一棟樓下咧都會有佢唔同風格嘅飯會所，就好似講翻我哋依家嘅一座啦。咁一座嘅話就會有佢個兒童，即係小朋友最喜歡嘅兒童樂園啦，同埋佢會有一個展示，即係依家因為佢交標係華為嘅鴻蒙嗰個智能系統啦，咁佢呢度都會有擺啲展示，可以俾大家睇到啲功能啦咁樣。咁移動嘅話就係會到時會有嗰個書包啦，即係如果係大家可能中意安靜啲，可能工作啊想揾個地方有書睇，然之後又可能有茶飲啊，書包就可以嚟到呢度，同埋啲簡單啲輕食啦咁樣。咁嚟到佢就係佢3座，咁3座嘅話到時就會有佢個食堂。
就會有即係物業呢度用房啦，會有食堂啦。但係有一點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啲嘅，就係會有呢個幼兒園嘅託管驛站。因為呢個嘅話幾乎冇咩小區要咁樣做嘅啦。咁呢個嘅話好處就係，譬如我哋如果係突然之間屋企你有急事要出去，但係咧屋企又冇人可以湊小朋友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咪可以將佢帶過嚟三座呢度，然之後就會有專門嘅人去照顧去睇一陣咁樣啦。所以呢點我係覺得比較貼心嘅。咁嚟到佢嘅四座就係一個電競嘅活力區。咁呢度嘅話，其實你可以講係一個集中打機嘅時候，好似依家一到馬上要過年啦。咁一到過年嘅時候，到時每一年都係屋企嚟晒親戚啊、小朋友啊，咁就會集堆喺嗰度打王者啊、組隊啊一齊打嘛。咁呢個位置其實就係一個集中區啦。咁到時可能有一個專門嘅俾小朋友打機嘅位置，真係都就可以一齊嚟到呢度，然之後又識到新嘅小朋友，咁真係都幾唔錯。咁嚟到5座嘅話，佢就又會有呢啲電影院啦、KTV 啦。咁6座嘅話就係會有一個瑜伽室咁樣。咁係啦，咁整個小區嘅話，我哋可以邊行邊講，可以多帶大家睇一睇佢個園林啊。所以咧，我覺得佢呢個小區真係做得比較會貼心細節，唔係話個個小區都會有，好似佢做到每一棟樓下都會有呢啲飯會所啦。咁小區係主要分成兩邊嘅，即係到時嗰邊應該係入，咁呢邊係出啦，兩邊咁。到時呢度因為佢而家未交樓嘛，所以到時如果係入嚟嘅話，我哋就人面識別啦，同埋啲卡出咁樣係。咁一入到小區，其實我哋就已經可以講乜都睇晒嘅啦，因為佢好簡單，就只有6座樓咁樣嘛。咁依家鏡頭顯示嘅呢個就係在售中嘅6座，咁我哋都可以睇到已經係真係準現樓啦，全部都已經係搞好晒嘅啦。所以發展商依家佢就整緊啲內部啲裝修啦。咁我哋一入小區都會有呢啲安全性嘅啲 cam 頭啦，係。咁我哋鏡頭行近少少，咁呢度就係因為大陸好多啲發展商都可以注重風水嘛，咁入嚟就會有會有一個瀑布式嘅一個水景啦。咁我哋都可以睇到佢啲樓間距都係即係我啱先都問過 sales 啦，就60米度嘅一個樓間距。咁阿明先帶大家睇一睇佢呢度嘅76方嘅2房。咁我哋可以睇一睇戶型先。咁佢呢個都係比較傳統嘅樹廳嘅一個戶型啦。咁就一個廁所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就一齊入嚟睇下佢個內容啦。咁依家發展商就送埋全屋家私家電，就相當於陣間大家睇到嘅所有嘢，即係叫所見即所得。咁首先一入嚟咧，就係會有佢個指紋密碼鎖啦。咁呢個門就好老實就簡單啲，即係呢個監表就簡單啲。咁如果大家後期有需要嘅話，都可以自己即係改翻自己想要，即係質素等等更加高嘅都冇問題。咁過嚟嘅話就係佢有呢個櫃。咁呢個櫃嘅話就我哋可以鏡頭拉近少少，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個空間，哇都幾深下㗎，都起碼都擺到4到呢度啊，咁都擺到40幾號嘅都冇問題嘅。咁我再睇一睇上邊，咁呢個就係到時一個交表啦，係嗱可以睇一睇佢空間，即係平時係嘅話咪擺下邊啦，咁平時啲唔用嘅嘢可以擺上邊。咁一入嚟佢都頭上會有呢啲迎賓燈，交樓標準。咁佢呢度嘅話其實到時會有一個華為嘅智能系統，咁佢依家就冇顯示係76方嘅，咁陣間喺105方嗰邊嘅話就會有一個詳細啲嘅嗰個華為嘅嗰個智能系統。咁陣間阿明再詳細啲同大家介紹翻嗰部機嘅功能啦。咁一入嚟嘅話，佢係樹廳設計，係最先經過我哋嘅餐廳。咁餐廳嘅話，佢就擺咗呢個其實已經係交表嚟嘅，其實就除咗冇呢啲食嘢嘅呢啲叉呢啲，咁其他呢啲全部都係有嘅，包括呢啲凳啊咁樣。咁行過嚟就係我哋嘅廳，咁廳嘅開間就係有3.2米嘅3.2米嘅開間。咁嗰個窗簾嘅話係交表，然之後咧，我覺得佢有一點比較好嘅就係佢
細節，佢就係做到嗰個電動窗簾，但係咧佢係廳嘅窗簾先係電動嘅，咁房嘅話就都係嗰啲傳統啲嘅嗰啲拉嘅。咁 sofa 嘅話，呢個都係交標啦。咁阿明啱先都睇到佢啲材，即係啲質料啊，佢係嗰啲皮質嘅，即係唔會話敷衍你啊，話送俾你，然之後就送啲好一般嘅啲嘢俾你啦。佢起碼呢啲皮質嘅，你到時如果係污糟咗，你一抹都會比較容易即係乾淨啦。咁 OK，咁我哋行出嚟睇一睇佢個露台。咁露台嘅話，同樣嘅都係所見即所得，即係包括埋依家我哋面前呢個洗手台啦，再加下邊呢個美的嘅洗衣機。咁到時，因為我啱先都問咗發展商啦，咁到時交標呢啲就全部都會係有嘅，但係呢個牌子就未確認嘅，咁樣係啦。咁佢呢個露台咧就真係好中澳啦，好似嗰個坦洲嗰個中澳春城啦，同樣嘅即係個露台都係特別嘅闊，即係呢個露台唔誇張啲嘅講，你喺呢度 BBQ 都得，係咁。如果大家覺得個廳唔夠用嘅話，咁我哋都可以將啲扇窗推出嚟，然之後咪鋪平佢啦。咁我哋可以出嚟睇一睇佢個位置先。我哋依家呢度嘅話就屬於係東南向嘅東南嘅一個廚向。咁我哋依家就屬於，因為一棟嘅話佢就分成一單元同二單元。咁我哋依家係屬於一棟嘅二單元。咁右手邊即係我手指嘅嗰邊係屬於一單元，係發展商最開始賣嘅。但係咧一單元就佢同一單元、二單元啊，同埋二棟、三棟呢啲全部都係同一個設計嚟嘅，即係面積啊都係一樣嘅。但係咧一單元依家就賣晒嘅啦。咁我哋依家就主要係賣嘅就係二單元，即係我哋如果係揀呢一棟嘅話，就係樓上樓下咁樣係。然後咧我哋依家呢個位置東南向啦，咁前邊呢個樓盤係叫德昌盛景，係比較舊嘅小區啦，所以咧佢樓下就會啲商業即係商業啊，就會比較成熟。就前邊就會有佢個超市啦，或者啲蘭州拉麵啦，呢啲就會都有晒嘅啦。咁前邊呢條路就係斗門嘅主幹道，叫湖山路，即係主要道路嚟嘅。咁我哋如果係向前邊行，即係阿明最開始開頭咪有講，如果我哋行路直線距離800幾米就可以到個嘉禾城商場嘛，咁就係向呢條路咁樣直接行呢個位過到前邊之後咧，就可以到嘉禾城啦。即係你如果行路就預計10分鐘到啦。咁右邊其實佢就係嗰個湖心新城，即係後少少嘅話仲會有嗰個福地商業灣。咁到時其實如果福地商業灣個商業即係嗰個嶺南水街與嶺南嘅商業配套，如果係開晒之後咧，相當於我哋呢個位置其實係屬於湖心路嘅中間位，即係向前行或者向側邊行都會有得有呢啲配套選擇啦。OK， 咁我哋行入嚟睇一睇佢個廚房。咁廚房嘅話，佢就係屬於一個半 A 樓型嘅一個設計啦。咁到時呢邊就會有扇推拉門交標嚟嘅，只不過佢依家呢間就冇顯示出嚟。咁同樣嘅都係呢啲攞唔走嘅，就唔係交標，但係呢啲座頭啦，同埋啲吸油煙機啊，呢啲全部都係會到時係佢嘅交標啦。係咁牌子嘅話，大家都係會留意翻，牌子就未必係話大嘅，係即係佢可能要到時睇翻發展商一個交標啦，即係佢到時牌子未確認。但係咧，依家我哋睇到嘅呢啲sofa 啊，同埋啲台凳凳啊，呢啲就已經確認咗係交標啦。咁到時呢度就會有一個交標，就係單開門嘅冰箱咁樣。咁我哋再行入嚟，首先經過嘅就係佢第一間客房啦。我哋鏡頭可以直接入去睇一睇佢個內容。咁同樣啦，就會有呢啲窗簾，咁同埋佢個玻璃就採用咗嗰啲雙層隔音玻璃。咁即係我講佢雖然係送我哋，但係咧佢就真係唔會敷衍嘅。好多發展商如果係送你嗰啲家私啊，即係可能有櫃啦，但係咧佢未必話會送呢啲通頂嘅衣櫃俾你一點，再加可能係送你嗰啲成品嘅衣櫃啦，但係佢呢度就直情幫我哋做咗嗰啲定制嘅，即係睇空間咁樣係啦。OK，咁我哋再
行一行，睇一睇佢個廁所，唯一嘅一個廁所啦。咁膠標都係普通咁樣正常一個膠標啦。咁馬桶呢度佢就預留咗一個插蘇嘅位置俾我哋，如果未後期有需要嘅話，都可以自己改翻嗰個自定馬桶啦。咁空間嘅話，我都幫大家試一試啦。嗱，亞明就算比較瘦嘅，但係咧佢空間真係都算大嘅。如果喺呢度洗，咁呢度再加一個一齊洗，其實都冇問題嘅，兩個一齊洗，因為佢空間其實係夠用嘅。咁樣 ，OK， 咁睇一睇我哋最後嘅主輪房。咁主輪房嘅，因為佢依家就我哋可以睇一睇。咁佢呢個膠標同樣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啦，咁仲配置咗呢種百葉窗啊。呢啲咪曬節位啦，全部都會有嘅。咁呢個護欄嘅話，同樣都係膠標會有，但係咧有啲朋友覺得唔夠美觀啊。呢啲其實係到時收完樓之後咧，我哋係可以拆嘅。咁呢個其實佢就有一個 L 型嘅一個飄窗啦。咁呢個位置就唔計面積嘅，即係大家都知啊，大陸叫偷街啦，呢啲就唔計入面積嘅。咁同樣啦，都係會有一面嘅嗰個衣櫃啦。我哋睇一睇位置。嗱，即係我哋可以睇一睇個空間啦，即係幾乎都係夠用嘅啦。因為76風呢一隻嘅話，就如果係大家翻嚟呢度度假啦，或者退休咁屋企，即係平時住嘅人唔係好多，可能2個或者3個，呢一個戶型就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再加有一點最好嘅就係佢依家就直情係拎翻入住，即係我哋唔需要煩啦，我哋即係可能拎啲衫啊啲帶啲可以瞓覺嘅地方過嚟，就真係可以直接瞓覺嘅啦。呢度係咁同大家講翻呢間嘅價錢，佢呢間嘅總價就呢間係76風嘅，咁依家就可以做到5萬蚊嘅首期上車，咁正月預嘅就可以全部月供，月供嘅話你就預大概係3600一個月咁樣，係啦。